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tephanie，今日咧就嚟到西半山柏道呢一邊咧，同大家介紹一個大單位嘅。咁呢棟大廈咧係 Parkway Court 寶威閣，我哋而家咧就喺柏道呢邊入口，咁佢仲有另一個入口嘅就喺潘咸道，咁好近西營盤地鐵站嘅 C 出口啦，行過去都係3-4分鐘。咁呢一棟大廈咧係一共有2座 A 座同埋 B 座啦，咁同埋有泳池嘅。咁我哋而家上樓參觀啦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有1359尺，係一個3房1套嘅格局。飯廳呢一邊呢，業主係做咗一個到頂嘅餐邊櫃。咁佢廚房出邊呢，仲有一個小平台嘅，咁可以愛嚟放洗衣機。嚟到寢區，首先見到嘅係客廁啦，咁客廁嘅空間呢都係好闊落嘅，咁啲地磚同牆磚保養都係好新淨，咁買家呢或者都可以繼續用翻呢一個裝修。走廊呢仲有一個儲物衣櫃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睇另一間房，呢間房咧都係向北嘅，咁呢一間睡房咧都好實用啦，好大啦，有100幾尺嘅，咁喺西半山潘咸道呢一條街嚟講咧係好罕見嘅，有咁大間嘅睡房。另一間睡房咧就向南嘅，咁業主咧就做咗一個地台，咁如果唔做睡房咧，咁買家咧都可以，譬如話做一個茶房啊，或者係書房咁。好啦，嚟到主人套房，咁係咪大家見到好大呢？業主仲做咗一排嘅大衣櫃，窗呢係有兩邊嘅，咁所以有對流風啦。咁呢一個係主人套房，所以有個洗手間，洗手間都係好闊落。寶威閣放盤一般都係唔多嘅，咁呢度咧有足夠嘅車位啦，咁仲有游泳池，咁深受咧用家同埋家長嘅歡迎啦，咁又係位處喺11小學校網，呢度行去西營盤地鐵站咧，亦都好近，只係3-4分鐘，咁仲有另一個入口咧就係喺柏道嗰邊嘅，咁大家如果想睇樓，歡迎你隨時聯絡我，我係 Stephanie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